好啦，咁啊睇睇個同學設計圖啦。咁佢其實呢就差唔多畫好晒噶啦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出現咗，咩問題出現呢？就係佢連咧呢啲部分咧都做晒圓角。其實呢啲部分啊，即譬如呢個啦，同埋呢個啦，係可以唔需要做圓角嘅。不過呢，佢做咗又應該唔會影響好大。不過就譬如呢啲圓位呢，一卡埋出嚟呢，佢就會有個窿位啊。佢有個窿位啊，呢啲啊，呢兩個問題大啲咯。咁呢兩個呢，就細少少嘅因為佢都係凌空咗噶嘛。佢凌空咗呢，有個圓角又合理嘅，都得嘅。咁隻腳如果圓角呢，嗱就有啲問題嗱。譬如尤其是呢一隻呢隻木，佢冇做圓角啦，係啊，但係佢因為佢呢個位呢係黐落去個圓板度嘅，咁你如果貼服呢，佢就會冇咁有冇個窿咯。呢度又係咯。咁點樣處理翻呢？又譬如我其實有個窿喺度咧，就真係唔係好啊。咁要改翻佢，咁點呢？佢做咗啦，咁點啊？咁我哋做翻一個好簡單嘅動作，就係延長佢咯。或者再唔係，首先將呢嗰啲圓角 delete 咗佢先，係啦。呢個圓角可以 delete 嘅，係啦，淨係個圓角 delete 咗佢。呢啲下邊嗰啲唔使啊，嗰啲可以喺度嘅，咁啊就係呢啲啦。刪除咗之後呢，冇啊，咪將啲線段要延長佢咯，延長佢咯，延長佢咯，延長佢有個交叉咁點啊 ？Trim to 揀翻佢咯，咁咪變翻做直角啦，得唔得？咁啊呢啲個係做多咗嘅，我發覺，我覺得係啦。咁如果佢係想試下嘅，睇下個咩有咩做咗出嚟有咩效果嘅，咁你就不妨可以試一試。不過嗱，有唔改佢都得。不過呢個留意一樣，呢度要改，即係呢度唔夠長，然之後咧修剪咗佢。咁教個方法咧就係教個方法就撳修剪，揀咗佢之後咧再揀要嗰部分啦，係嘛？咁而家呢邊都係噶嘛？咁我如果撳翻呢度咪嘥時間咯。我哋撳右鍵，右鍵，佢翻轉頭一格嘅一個動作嘅，咁限制物咁啊揀多一次限制物再做咧，咁就做下就好快噶。咁一樣啦，做埋呢個先。呢個向下移咗，因為一定要跟住條線走嘅。不過其實佢啱啱好嘅，不過我又驚佢真係掂唔到，咁啊撳多下啦咁樣。好，咁呢邊搞掂啦。咁啊呢邊呢，做埋呢個動作先，做埋呢啲先，係啦。又係多咗。咁啊修剪都一樣，睇下今次做收唔修剪到得喎，即係一格都得喎。其實一係啦，跟住二，唔係啱啱好喎，可能啱啱好喎。好，咁原來撳多下就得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出現咗一個問題啦，做埋呢個，爭咗呢個未做。好。咁就係呢度啦，睇下先，你有冇㗎？得呢個得。咁咧就係咧佢如果我哋揀個外框，揀到呢條線嗰陣時，佢就會突咗出嚟，係啦，突咗出嚟，咁就唔多咗啦。咁點算？好簡單，咪就修剪佢咯。然之後咧將佢還原翻，即係將一條線變成兩條線。係啦，咁啊呢個一樣咯，修剪咗佢，然之後就用兩點畫翻冇咗嗰段線出嚟。
咁你就可以呢揀得好啲啦。好啦，一樣啦，呢度又係啦。咁啊，修剪。咁呢個應該係就咁撳都得噶啦，因為佢比較上啊，呢度又係啊，呢度一個圓角一個冇圓角啊，咁不如就唔要啦，唔要嗰個圓角啦，係啦。咁跟住點呢？咁畫條線上去咯，畫條20啦。好，跟住就延長佢咯，跟住就修剪 trim to， 呢個又係先 trim to， 搞掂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呢，如果個外框呢，咁咪就可以咁樣揀嗱，得唔得？OK，如果冇問題呢，就一樣啦。儲存佢就交嚟俾我啦。